今日我就嚟到和歌山，咁後面就係一間一戶建，就係一個香港嘅觀眾就買咗呢間一戶建，佢就邀請咗我嚟呢度睇嘅，咁不如入去睇一睇啊 Hello，呢位咧就係 Helen， 你好啊，就係我嘅觀眾，今日你就係啦邀請我嚟呢度。係啊，咁我見到呢間屋都幾靚啊，因為有個花園嚇。呢個花園嗰啲植物就全部都係上手業主留低嘅咯。嗱，因為有 ivy 啦，入嚟睇下，呢邊就正門嚟嘅。喺呢度咁樣入，有個 curve 咁樣咯。呢棵嘢我上次嚟咧就已經剪緊啲葉啦。如果唔係好多倒刺咧，但係其實佢嗰啲就低維護咧，唔使點樣打理咯。哦，呢棵唔知係咪櫻花嚟？我懷疑係咯，但係而家睇唔到啊嘛。而家睇唔到。二玲，你覺得係咪櫻花呢棵？我唔識分啊。係咯，大家唔知啊。係啦，咁就等下睇下春天係會唔會開花啦。即係你見嗰陣時會唔會有葉㗎呢度？不嬲都係咁樣。不嬲都係咁噶。真係唔知喎，希望係啦。哦。係幾好有個花園，因為我見到好多一戶建咧都係就咁一出個門口咧就係馬路嚟㗎啦。咁Helen你好心急想叫我哋入去睇啦。呢個門口咧真係好傳統嘅日本一戶建嘅一個門口嚟嘅，即係好有風味我覺得。我以前住群馬嗰陣時咧，嗰啲屋都係大概係咁樣嘅。我哋就入去啦，我就話先啦。你好。今集係你嚟日本做什麼系列嘅第一集，睇睇 Helen 喺日本買嘅一戶建。Helen 買呢一間屋係二手嘅。樓齡有成40幾年，連地喺市面相應嘅價錢買入，唔係特別貴，亦都唔係特別平。佢亦都清楚40年樓齡嘅一戶建嘅保養情況係點樣，有爛咗嘅地方佢會自己維修。佢好中意 DIY， 而一個細細地嘅花園嘅一戶建真係唔錯。有興趣成為呢個節目嘅主角就歡迎聯絡。呢個鞋櫃都係上手流落，你見到比較古典啲啊嘛，跟住個地下都係全部都冇搞過咯。而家入咗嚟啦，咁啊等下 Helen 就介紹下間屋係點樣啦。咁而家先睇下一樓先。係啦，咁地下呢一層咧，咁通常就舊式都係比較常嘅，就係一入門口就有個廁所嘅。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我買間屋咧，都係因為個廁所咧，佢已經係換咗，係比較現代式啲嘅啦。我真係喎，咁樣係咯，見下面嗰啲瓷磚嗰啲位咧，就好似好舊式咁嘛。即係佢有係暖嘅咯，唔會好辛苦咯，去得喺日本咧有暖咧，可以講係必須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夜晚去唔到喎，一太陽落山咧真係好凍啊！我個廁所諗住唔使點整啊，就係我咁睇落去都覺得係可以嘅。好 welcome to 呢個客廳。哦，你嘅客廳，好靚喎呢個位。呢個廳咧，我係整原本唔係咁樣色嘅，原本都係全部係呢個即係木嘅顏色啦，跟住我將佢就呢邊黏咗牆紙啦，呢邊就油咗油咯。牆紙係咁樣嘅。因為呢度點解會黏牆？即係原底會唔會係咁樣㗎？舊咯，好舊係。跟住成間屋就好沉啦。我原本想成間屋都油嘅，但係呢一邊咧，因為啲木腐化咗，俾白蟻蛀啊。因為你見到係不凸不平啦，因為蛀咗啲表面咧，咁我唯有黏牆紙咯。咁呢一邊就因為嗰塊嘢直情係腐化咗，淨要自己換貨塊板啦。咁我就臨時就整咗呢啲 on top 呢個 coating 咯。哦，即係呢個係自己揾一陣好似灰咁嘅嘢喺面嘅。我釘咗塊板㗎，呢個位就係完全我釘㗎。跟住就呢度再上螺絲啦，跟住再加咗呢浸嘢咯。跟住呢度望出去就有個花園啦。係咪幾超咁啊？呢度我覺得幾好啊，個感覺係唔錯。我未同你講啦，因為有我唔中意個門咧開唔晒咯，即係你永遠都係開一半，呢邊褪過嚟，或者係撳一褪過去咧，好似永遠都睇唔晒咁樣。哇！如果要開晒嘅話，其實都幾難度高喎。我見佢有啲新啲嘅設計咧，呢個係可以開晒，但係會貴好多咯。點樣開晒啊？即係個原理佢係可以打開咯。哦，即係咁樣推出去咁樣。有㗎。都有嘅。係啊。燙即係出邊整條軌咁樣燙出去。我見日本有呢個設計。有呢個設計嘅。係啊。係啦，要花一筆錢啦。咁同埋呢個係防盜嘅其中一部分嚟㗎嘛。係啊，跟住上次就落完雨之後呢一度滴水咯。你見到我抿晒啲膠咁樣咯。咁佢夜晚咧，我哋香港好少呢隻，就佢一燙翻塊板入嚟㗎。你嗰度有冇啊？我都冇啊，我冇咁大槍啊。呢個你有冇燙過㗎？梗有啦，好難燙啊！係咯，好難燙。哎呀，整唔到啊！死啊，大人！即係燙翻嚟，好似人哋嗰啲鐵閘咁樣咧，對面嗰啲咧。啊，係啊！但係呢就舊式係燙嘅咯，新嗰啲就係上邊拉落嚟㗎嘛。即係打風都唔驚啦，唔使黐膠紙啊，即係唔使黐呢度。主要係唔使驚玻璃爛。係咯。係啊。同埋而家日本咧，就係呢啲咁嘅昭和嘅紋嘅玻璃咧，有啲人係幾中意嘅，即係想揾翻呢啲玻璃嘅。但係成日望唔晒出嚟咧，又好似。不過你可能你覺得係即係有啲磨砂，即係你想越透明啊？會唔會覺得？
因為佢開唔晒咧，我就會想透明咯。如果開得晒，我就冇所謂咯。哇！如果透明嘅話，就咁出邊就望晒入嚟噶咯我又冇諗咁多喎。喎。係，到時呢個可以再慢慢去諗下。係啦，呢張台同呢兩張凳都係新買嘅。呢個幾就好啊係啊，佢係日本嗰啲就所以好啱好細地方都用到咯。咁呢個榻榻米就係新換噶啦。呢個係和紙嚟㗎，咁佢咧我最初以為係兩隻色嚟㗎，因為佢一個打洞，一個打橫咁樣織咧，你近啲睇咧，先知原來係同一隻色，但係睇出嚟會係鴛鴦咯。打洞擺同埋打橫擺反光就令到個效果好似兩隻色咁樣。係和紙嚟㗎？呢隻係和紙嚟㗎，所以冇味同埋唔會變色咯。我睇落係即係同普通嘅一般嗰啲用草整嗰啲咧係細緻啲，但係唔覺係和紙咯。即係你要講明我先會去留意到係和紙咯。呢個就我換咗嘅榻榻米啦。咁我就上網揾咗最近嗰幾間榻榻米嘅鋪頭，咁就同佢哋拉聯絡咯。因為我唔識日文㗎嘛，但係拉係可以翻譯㗎。咁佢就不停咁同我溝通啦。咁我嚟之前第一次就去咗佢間鋪頭度去睇一睇啦。咁最初我諗住係鋪傳統即係榻榻米嘅，傳統就係用草做啦。咁其實有3種嘅，一種就係傳統用草做啦，一種就係用和紙，一種就係用樹枝嘅。咁而家呢一隻就係和紙啦。咁和紙嘅好處就係佢顏色好多樣化啦，同埋佢唔會隨住時間過去咧，啲色會變。如果用草係唔同色噶嘛，最初係綠，後尾會變有啡啡地咁樣咯。哦，原來會咁樣嘅。同埋呢隻冇個邊嗰隻咯，咁睇落去間房會睇落去大啲咯。咁呢個就係6個榻榻米嘅大細咯。哦，即係2個4方格咧。一個傳統嗰啲。綠貼呢度就叫做。係啦。你俾我睇嗰啲就係話呢個係琉球 style 啊。呢個我都唔係好知，但係好似係咁樣叫。係啦，佢哋咁樣叫，幾好啊，幾新穎。而家新式嘅屋咧，我都會見有啲人係鋪呢一隻嘅。跟住佢有好多 colour 㗎，咁我揀呢個叫藥草色咯。哇卡古薩藥草色，哦，睇落去幾順眼啊！睇落去係咪即刻靚咗？呢個位咁樣望過嚟係幾靚，走譬如咁樣你喺呢度咁樣望過嚟呢邊咧，係完全係感覺到係新屋咯。你坐低有嗰個 cushion 新買㗎，你挨落去睇下。咁樣哦，咁樣坐落去淨係挨落去咯。嚇，我見係喎，幾好喎。OK 係嘛？係喎，唔會跣嘅喎。係啊。幾得意喎！可以喺度睇電視幾好。好好啊，因為我屋企係用 keyboard 嚟嘅，即係真係抖嗰隻，唔會打橫咁攤咗喺度，唔錯。你係咪要一個啊？咁你香港就搬一個翻嚟咯。我搬呢個。咁呢邊就我呢個原本係牆紙嚟嘅，我油晒油咯。你見到仲有啲油嘅痕跡。呢度已經係最靚嗰 part，跟住我哋睇啲冇咁靚。跟住就入嚟廚房。廚房呢邊就佢嗰啲櫃就好舊咯，我諗住可能會拆，但係唔知自己拆唔拆到，因為我唔想俾錢人哋拆。拆完之後抌又好煩喎呢啲。你知日本抌嘢係好高難度。咁呢部睇下啦，入嚟睇下啲櫃。我想睇，你會掹開㗎？我有掹開啊，但係唔夠高咯。哦。都擠唔到嘢啦，咁高。你諗下。咁係，我真係要拆我呢個。如果我有間屋係咁樣嘅話，有個櫃喺度，咁我都想去拆佢。好礙眼啊！嗬。跟住呢啲就係全部都係上手留落嚟嘅，即係嗰啲爐啊，嗰啲當然嗰啲煲就自己買啦。呢個爐都係上手擠落嚟嘅。好新啊！呢個。我哋抹咗一輪嘅，但係都係新嘅。即係抹到咁靚都算係咁上下，因為有啲。都唔係好污糟㗎。即係用得唔好嘅話，啲油咧已經係冚住晒。最欣賞就係呢一格咯，呢一格咧係烤魚機咯。烤魚機咁可以擠個魚落去咧就烤咯。我烤過一次啦。係，好唔好啊？好喎。火力嗰啲點樣教？嗰隻係明火嚟㗎，上邊係有着火㗎。跟住夠時間自己熄火咁樣。自己大概估咯，跟住好香喎。跟住因為呢度 supermarket 啲魚係整好晒㗎嘛。哦，係湯好晒嘅。跟住就咁將個魚擠落去，跟住着火，跟住差唔多啦，反一反佢，再拎翻出嚟就食得啦。幾方便呢個。二咧，你有冇用呢個㗎？我唔敢用。點解唔敢用啊？跟住着火啊，同埋難清潔。難清潔咯，係啊，冇用過。所以要買個呢啲擠落去，或者買個錫紙兜咯，係嘛？因為如果唔係，你啲油煙會棘咗喺入邊咧，清潔唔到㗎。燒魚嘅話，啲油都會彈，其實都係一個問題，清潔都係。係啊。我都明呢個係。呢個架都係佢哋上手留低咯。我唔係好明點解個窗要整個架落去。當然咁樣浪碗係好方便啦，咁但係就 block 咗晒啲光線咯，好唔正常㗎喎。係撳一撳落嚟咧係開喎，上去，跟住每次你諗住閂嗰陣咧，想撳落就會彈到全部都係水啦。
呢個都係上一手留低㗎啦，係啊係好似啊幾靚喎， ，OK 啊，幾乾淨，即係用得啦。係咯，好 Hitachi 咯我呢度哇呢個呢個係，Hitachi 有櫥櫃。呢個係嗰啲昭和年代嗰啲嗰個 logo 嚟，啲色都好 old fashion 啊，同呢個上面應該換過咯，我覺得係。一睇㗎嘛。呢個真係唔會咁靚啊！呢個省得好犀利喎，如果係嘅話。唔係我哋你水夠你洗咗，哦係啊，哦，原來咁樣嘅。我散過嚟㗎。哦，原來可以咁靚嘅，咁下次要省嗰陣時，可能要揾你啦。跟住就呢個，我諗呢個位原本係擠洗衣機，見到你呢度係漏水，你啲木淋晒咯。哦，係喎。係呢個要揾人整啊嘛。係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係有一類淋白白要唔要嘅。搽多次啊？係咯，咁樣啦。我等先，我天。跟住原來呢個係有個叫做乜嘢啊？儲存箱咯。你有冇擺嘢入去啊？冇冇啦，啊。開到，我見有啲開到喎。哦，呢個係咯，一個好 standard 嘅箱咯。不過係有啲罅咦？位咁樣。幫我擠翻正佢。我上次嗰人嚟睇咗，不過冇擠翻正佢。哦。我驚成個跌咗落去，我驚係會成個跌咗落去，執唔翻上嚟。哦，好咯，咁由佢咯。我又唔知佢唔正。呢個係擺嗰啲好少拎出嚟嘅嘢嘅。跟住呢一邊就係個沖涼房啦。個沖涼房都係新嘅，你可以入去睇下。個櫃就舊咯，我冇抌到，因為都有啲用嘅擠下嘢。呢個就乾淨嘅咯。都新喎。頭嗰幾次嚟未開通熱水咧，跟住沖凍水涼好凍。哇，好勇敢喎！我未試過喺日本沖凍水涼。即係我見呢個都係一體式嘅，都算係新咯。佢廁所同埋沖涼房都應該係換過一次。呢個就係好困擾我，呢個燈唔着咯，跟住化妝咧好唔方便。哦，你話呢個燈唔着？係啊，但係下邊呢個位係有電嘅喎，但係呢個上邊咧個燈唔着喎。我換咗燈泡都係唔着喎。呢嚿嘢我又唔想換喎，因為要抌又好煩。係啊，同埋你呢啲唔係簡單嗰啲不燃垃不可燃垃圾，係啊你應該係家居垃圾，應該另外一個價嚟。呢個就樓梯底嗰個Harry Potter 位咯，即係我哋擠雜物㗎啦，我想睇下得唔得？擠滿啲雜物咯。我哋而家擠咗雜物嘅。係啊，哦。哦，即係 Harry Potter 位。我哋叫 Harry Potter 位啊，唔係叫叮當位嘅咩？呢叮當佢有車㗎嘛？呢個位係。啲你睇唔到啊，但係即係 Harry Potter 俾人韞喺間屋，係啊咪樓梯底嗰個位咯。我哋唔同年代㗎啦，已經。係啊，個叮當瞓嗰個位咯，我知咧。呢邊都出到去㗎。呢個門我最初覺得冇乜用啦，但係當你搬啲大件嘢，譬如雪櫃咧，就要經呢個門入去咯哦。如果唔係嗰個如果唔係門就入唔到嚟。根據我 friend 嘅講法咧，呢條樓梯咧夜晚去廁所會跌死3次咯。上去先啊！好啊，咁就二樓度睇睇。我唔係好明點解佢要鋪灰色地氈，我就諗住係因為為咗保暖咯。地氈嘅話就可能係保暖同埋防線咯，我覺得。咁灰色嘅話就真係唔知啦。唔靚咯，入嚟睇下呢間，呢間完全冇喐過，即係買翻嚟就係咁嘅樣噶啦，係梗唔嘛？係啦啊，，已經係執過嚟㗎啦。買翻嚟張牆紙咧甩咗一半，我要逐啲咁樣鏟佢啊！哦我鏟牆紙已經用咗唔少功夫㗎啦，即係如果佢翻嚟係咁咧，已經好好。我反而咁樣係好嘅，我啲下成邊咧就係嗰個廚房嘅牆都係咁樣嘅咯。哦，我問一陣白色嘢上面咧，咁我呢邊都諗住係咁做咯。我呢個都係嗰啲土嚟嘅喎。係啊哦，個冷氣就係跟埋㗎啦，係嘛？跟住呢個燈咧又係好古老喎，我中意呢盞燈。睇粵語殘片，以前嗰啲片。係咪要開掣啊？哦，着啦。嗱，跟住第一下係咁啦，跟住係要儲氣㗎。啊，好耐㗎，好似我記得。哦，你話上邊嗰啲係喎，嗰個光管係好耐先着喎。啊，原本下邊嗰個牆咪就係呢啲板咯，個廳咧就呢啲咁樣木色嘅板咯。跟住個窗有個好處就係有窗紗咯。呢個又係要透開呢塊嘢。呢個唔怕啲，如果有貓嘅話就唔怕佢衝出去係嘛？哦，係啊，原來係咁樣原因啊！可能係啩？我初就諗點解要整晒啲防盜嘢咧？哦，咁防到一樓更加要啦。係嘛？反而係咯，二樓先要。我覺得係驚唔覺意跌落去咯，可能。哦，後面真係有隻貓喎。我隻貓成日都經過我屋企㗎，係啊。好似佢先係主人咁樣。佢霸晒成個位啊！木咧，我見佢應該係原本爛咗㗎。呢間房好明顯有白蟻住過嘅，因為俾我啲文件係有白蟻。嗰時我直清潔咧，呢一度係一堆白蟻嗰啲液㗎。呢度咯，呢個我覺得係特別遠，呢嚿好似呢個角完全係離咗啊！
我諗係呢一個係重災區換咗啲木板去，你聽到格一聲咯。呢度係補救過嘅咯，係啊。好明顯有塊木係新㗎啦。咁同埋呢一邊係界過嚟㗎啦，呢度好似係。咁佢應該係補救過，即係佢原底係咁樣㗎嘛。但佢呢邊就界一邊冇界第二邊嘅，點解？真係唔知啊！佢呢度就 mark 低咗啲嘢。條木應該係新換嘅，兩邊都有界啊嘛。但係定係原本係界開嚟睇咧？呢個真係可能係咁，呢個好明顯係好奇怪，同埋呢度有下釘。明顯換咗啦。你覺得要唔要揾人再睇下？要唔要再換咧？驚唔驚跌落去啊？跌落去就應該唔會嘅，不過係咧，你整之前揾人睇一睇會好啲，即係買個安心都好啊，當起碼知道係咪結構上有冇問題先。如果結構上冇問題嘅話，跟住就係靚唔靚嘅問題啦，真係。咁個地板係本身係咩嚟㗎？榻榻米我起咗個榻我榻米起晒出嚟㗎，哦 OK。因為我裝下邊嗰時，佢就幫我起晒全部榻榻米，一張榻榻米揼都幾貴㗎，所以喺日本唔敢亂買嘢，係啊，呢個買嘢之前咧，要諗清楚。除咗係睇價錢之外，就係揼嗰陣時究竟要點樣咧？係啊，我呢個係我每一次都會諗啊，買電器啊，買大型嘅家私都會。呢啲就係我喺牆度搣落嚟嘅牆紙嚟，搣得好辛苦㗎。都幾大袋啊！因為佢啲牆紙耐咗咧，發脹咧，有啲甩，有啲唔甩咯。我即係佢撲起出嚟咁啊！呢啲有得撲起，但係嗰邊就冇撲起咯。我哋想刪晒佢哦。嗱，你睇下呢一個就係好似有名堂㗎喎，即係呢嚿木咧有個名㗎，入邊就好核突咯。呢個應該係 tokonoma 嚟嘅，呢個應該係即係掛一個直嘅畫喺度嘅，跟住下面就係可能放啲花係啦。呢個床之間啊叫做。咁可能佢之後就改裝咗，就變成一個櫃咯。即係現代人其實唔要嗰個掛幅畫嗰個位㗎啦，可能。跟住就呢邊又係咁樣燙開咯。哦。呢個先係叮當個睡房啊！啊，係啊，啊，同頭先嗰個唔同㗎。梗唔同啦。一樣啫喎，我覺得上面咁真係好難用啦，要擒高。跟住呢邊仲有間4.5榻榻米大嘅房， 4.5貼。嚇貼啊！我哋讀。係啦。跟住窗邊又發晒毛咧，跟住之後我就清潔咗一大輪咯。因為呢啲全部我買落去貼㗎，我諗可能佢咧因為呢啲鋁啊好凍咧，咁咪會結霜咯。哦，呢個就係即係如果水滴落嚟，呢個就幫佢吸咗佢。係啊。哦，OK。舊嗰啲就會用鋁咯。香港人好多人會覺得鋁窗係一個好嘅嘢嚟嘅，不過日本嘅話咧就唔好嘅，凍咧最緊要個問題。因為溫差大，佢就會滴水咯。咁通常都會買樹枝，不過即係樹枝即係嗰啲膠，但係嗰啲係會比較貴嘅。佢唔會摸落去好凍咯。係咁再新一啲咧就會用木咯。哦，係啊。係啊，以前就係鋁，跟住就去到樹枝，跟住而家近呢10幾年咧就係興木。我覺得木係幾好。咁可能個價錢就係咁樣升上去咯，可能就樹枝係聽落去好似膠，你我覺得係平咧，應該係貴過鋁窗。靚㗎嘛，同埋清潔都方便啲。咁呢度暫時喺你住呢度，你覺得唔係好凍嘅話，咁一層嘅窗係可以頂到，唔會話太凍咯。睇下我揀嗰間瞓嗰間房。好，咁呢度門就係去翻頭先嗰間細間房嗰度啦，跟住再入嚟。哇！我就咁樣瞓咯。你好嘅閨房。閨房好傳統啊！呢套都係你自己買㗎。我買㗎。係啊，你專登咁樣揀翻嘅，好似旅館啊，我覺得。咁呢個地板嗰啲咧，原本係咁嘅。哦，即係你揀最靚嗰間就嚟瞓。哦，因為我係諗住我呢個窗咯，我朝頭早瞓醒就喺度睇風景咯。哦，幾靚喎呢度。係啊。有一次我瞓醒對面嗰個鄰居咧，啱啱起身咧，跟住同佢 say hello。其實對面個鄰居咧就幫我哋美化咗呢度嘅景色。係啊。佢種得越靚咧，咁呢度嘅景色就越靚。佢間屋都幾靚啊，嗬。靚啊靚啊！佢花園都靚啦。所以我揀呢間房完全係因為呢個景咯。舒服啊呢度。但係我嚟緊會買張床就擠呢一邊咯，床嗰個板會高啲，會 block 咗咧。哦。Elaine 你係瞓地下定係瞓床？瞓床㗎，我屋企冇榻榻米。好高級喎，瞓床。你咧？我都係瞓床嘅。係啦。跟住呢有個露台咯，呢邊。光猛。係幾光啊呢度，唔錯啊。同隔離嗰間屋咧個距離咁多咧係幾好啊。你可以出嚟睇下，但係呢度就有啲裂痕咯，我覺得係都穩陣嘅。係。哦，係正常嘅裂痕嚟嘅，構造就應該冇乜特別問題。不過最好都係揾啲專業嘅人睇一睇，即係有冇執過啲咩㗎呢啲結？冇啊冇啊，就抹個地下。而家開咗窗就都凍凍地，
同埋一入嚟呢間房咧，係好 fit 到你想要嘅嘢，因為你頭先一路想講要個透明嘅窗或者打得開嘅窗。係啊，呢間房兩隻窗都係透明嘅，好啱你啊！即係好實刻符合到你想要嘅嘢。但係就見到有啲發毛跡咯，呢啲毛菌咯。哦，我就諗點整啊？唉，好似有啲黑黑掹掹，唔係幾靚咁。應該有啲毛菌除毛清潔劑，已經噴咗一次㗎啦，如果唔係冇咁淺色㗎。可能仲要噴多幾次喎，你真係要。係咯，因為始終佢呢個係鐵嗰啲鋁啊，所以溫差大咧，始終佢都會有滴水。我唔知佢係漏水定滴水咯。幾好啊！呢間房係幾好啊！成間屋我覺得都唔錯。呢、個真係可以喺上面瞓嘅，你覺得？如果要瞓嘅話，應該都可以閂埋冇咁凍。你估真係叮當咩？呢邊可以泊一架車咯，嗰邊又可以泊一架車哦，原咯。來兩個車位咁好㗎。即係佢話 claim 就 claim 3個車位嘅，即係如果你清空咗咧，都可以泊多架嘅。哦，即係將呢度搬走去就呢度泊多架。係啊，佢話 claim 係可以泊3架車咯。哦，不過唔使執嘅話，可以泊到2架都幾好。即係但係就上次我個 friend 嚟探我咧，嗰個 curve 位咧，咁佢啱啱就撞到咯。哦，上面呢度你話係啊，好有技術咧，咁一泊埋嚟咁就撞到呢即係普通個位咯。私家車，即係冇7人車咁佢類樣嘅。似嗰隻K 卡車咁樣哦咧。哦，咁我係要小心。哦，咁撞到。係啊，因為啱啱有啲死角位睇唔到咯。呢度就係個車位，再行入嚟，呢度算係花園嚟。呢度有間秘密工場，呢度係。係啊，佢專登咁樣起呢間嘢就鋸爛咗間屋咧。哦我上次就嚟連咗佢咯，哦，因為我好驚有嘢會爬入去。都係。喺上邊又係咁樣咧，去揾個支點咧。得意嘅佢咁樣整，個結構就係呢度係間屋嚟嘅，咁就係專登咁樣鋸開咗呢一度，就插呢條橫梁入去，就鞏固住呢間屋咁樣啦。呢個細屋仔即係佢為咗起呢一個棚咧，就開咗個窿。係係我呢度係玻璃膠嚟嘅。玻璃膠係我上次補㗎，因為見佢開個窿，我好驚啲蟻啊昆蟲走入去間屋喎。都啱嘅。嗰啲木嗰啲都係轉落去自己間屋嗰啲牆裏邊，即係譬如上面嗰啲天花板嗰個橫梁係咪叫做？係喎，呢啲又係有啲我又黏晒膠紙嘅咯。跟住就而家我哋擠咗啲抌唔到嘅垃圾先咯。呢個就係廚房拆出嚟嘅櫃咯。呢就榻榻米下邊仲有鋪啲地氈啊。嗰啲就係原本個廳係呢隻板咯，個牆係貼咗呢隻色咯。哦，咁而家好好多喎，白色光猛好多喎。係啊，繼續入嚟啊！呢個位我唔知點整啊，係咪要拆咗佢咧？呢啲如果要拆，好大工程喎。睇下又鋪滿電線喎。哦係喎，有啲電掣。你哦係喎，你完全係好靚。睇呢邊仲有間房喎。我哋睇下，哇！呢個係咩房嘅咧？我都唔知啊，但係你係唔敢入嚟噶咯。知啊，我覺得好似放雞蛋嘅地方，或者寵物嘅地方。着唔着？我着到個燈。哦係喎，你話放雞蛋我明啦。有啲似。係嗰啲鐵板真係，即係香港見到嗰啲鐵皮屋嗰啲鐵板咁樣圍住咯，出邊係好得意喎，專登整呢個嘢。跟住呢度啲木咧就開始即係腍咯，行嗰陣。哦，呢一邊係呢啲木可唔可以起咗佢啊？地板喺下面咪泥嚟嘅咯，唔係啊，紅毛泥嚟㗎，好似點解佢要起石屎呢嚿嘢咧？哦，可能都試過啲喎。呢個水成日滴水嘅，點搞啊？知唔知啊？係咪我擰得唔實啊？哦，呢個我擺洗衣機呢度去。點解會滴水嘅？我已經盡力扭㗎啦。哎呀，再扭下呢個。似洗衣機喎，真係。哦，係咩？呢個係洗衣機啊。個管有水出嚟㗎嘛，你封咗都冇用㗎。你係而家係咪擰唔實咧？又唔係，我擰得好實㗎咯。跟住呢一度咧就通到去另外嗰個車，即係出邊咯。我估呢個位咧係咪攞嚟晾衫用嘅咧？你見唔見到呢度有拆架？哦，係喎。跟住佢咪可以勾啲衫喺呢一度，有少少陽光。因為日本人好多人喺室內晾衫㗎嘛。哦，哇！好驚啊，係嘛？輕輕碰咗一下。哇！呢個唔知點搞，嗰啲由佢即係唔係咯，唔理佢都冇乜特別大問題嘅。係咪啊？即係佢咁矮，即係譬如打風落雨都唔會，起碼唔會影響到人哋先啦。首先，
我呢度都幾好，又有個花園咁樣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哦，一煤氣係啦，煤氣。我嗰個喺屋裏邊㗎，所以佢話姐每個月尾咧都要撳鐘開門俾佢睇究竟幾多度。哦，原來好低 B 㗎，我度係佢唔知點解起喺個屋裏邊咯。今集就參觀咗 Helen 嘅一戶建，下集會問問 Helen 點解會揀和歌山，同埋鍾唔鍾意喺呢間一戶建嘅生活。你嚟日本做什麼系列係睇睇大家喺日本嘅生活，係買樓，係留學，係揾工做，係做生意定係定居，了解大家嘅故事，發掘一下唔同人喺日本嘅生活點滴。有興趣成為呢個節目嘅主角就歡迎聯絡。